今日嚟到元朗1號一間西餐廳食早餐啊！啱啱嚟到就叫咗2份早餐，我就要火一份雞扒早餐嘅，咁有埋腸仔啊、炒蛋啊同埋多士包嘅。咁呢份雞扒早餐個賣相都唔錯，咁味道方面呢都幾好食，咁啊夠晒入味嘅，咁肉質都幾鮮嫩，都唔會話鞋咯，但係個多士包爭少少啊，就唔夠熱辣。咁另外一份呢，就係黑椒雞胸沙律啦，沙律菜都幾新鮮㗎，加上擺盤幾靚，唔錯。塊雞胸就唔會差啦，咁正正常常啦，咁佢呢啲都係預製嘅，唔會差到去邊。咁呢間餐廳呢，同怡樂啊、韓樂啊嗰啲就同一集團嘅，咁見到啲飲品都熟口熟面㗎啦，咁啊都係呢個集團嘅 style 啦，都喜歡用檸檬汁去沖嘅。我就加咗個通粉啦，咁呢個通粉就一般啦，唔係咁建議。放翻個 menu 喺度睇睇先。呢個集團嗰啲食品呢，咁其實價錢都唔係貴，咁而且嚟講質素都正常 OK 嘅，而且價錢都比較親民啦。雖然貴過快餐店少少，但係比起常規呢啲呢，就起碼賣相啦、性價比都比較高，起碼喺環境嗰度坐得舒服過快餐店先啦。同老婆啊、女朋友過嚟食啊，咁環境清幽啲，傾偈都方便啲。加上店鋪喺 YOHO 裏邊啦，咁食完飯之後仲可以同老婆啊、女朋友啊喺度行下街啊，都幾舒服。其實呢間好多人食嘅，咁嚟親呢都要排隊噶啦，所以建議翻大家呢就可以用翻個排隊 SFW 呢嗰度可以排定隊先嘅。呢個餐廳呢，其他分區呢都會有呢個分店嘅，咁可以上網睇翻。咁又唔同啊，仲有好似喺將軍澳啊都會有，咁所以唔使特登嚟到元朗。如果平時諗唔到食啲咩嘢嘅話，